今次呢段片呢係教你如何去執一張相啦，令到個皮膚變靚靚嘅。咁就打開你個相簿啦，揾一張你自己嘅相。我就呢度有一張相啦，係做示範用嘅。咁呢個人係由 AI 生成嘅，係假嘅，唔係真人嚟嘅。咁就呢度有支筆，咁你就撳入去啦。咁呢就會出現一啲功能。咁呢我哋就揀呢個美肌，撳入去。咁呢佢就會出現幾隻功能嘅。咁有美肌啦、面部松樹啦，仲有美體啊呢啲幾隻功能嘅。咁我哋就撳第一個美肌，咁啦就上面有條疤嘅，我哋可以拉佢啦。呢個係做咩嘅呢？呢個係潤膚嘅，令到個皮膚潤翻啦。咁我哋一次過拉到最高啦，試一試個效果啫。咁就去痘痘啦，開埋佢啦。咁呢個就有個膚色，咁我哋都開到最大。呢個係美白嚟嘅，呢度係寫黃色就代表你用緊呢個功能啦。仲有個潤膚，咁我哋都開埋佢啦。咁就我哋都拉到最大啦。咁除黑眼圈啦，我哋都拉埋最大啦。咁膚色啦，我哋都拉埋佢。咁我哋見一見個效果係點嘅先。咁就呢度可以睇翻原本嗰個效果嘅。咁我撳一撳呢度啦，呢個係原本之前啦。咁就修復咗之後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就靚仔好多啦。咁你就完咗之後呢，就撳呢個剔。撳完呢，就撳右上角呢個儲存按鈕。咁就撳一撳佢啦。咁就保存咗喺你個相簿度噶啦。咁就通常第一張已經係你啱啱改好咗嘅張相啦，你可以睇一睇嘅。